今日嚟到將軍澳彩明苑，一齊睇下收納界嘅6邊形戰士究竟係點樣。入嚟睇到玄關櫃係一個到頂嘅一字櫃，唔好睇佢身形細細，但係可以擺落好多嘢㗎。廚房用到嘅係腰型嘅櫥櫃，呢啲油污見到呢種硬板嘅材質，全部都會透晒汗。煮飯煲湯要用到嘅嘢，隨手就可以攞得到，真係好方便啊！而頭上嘅空間都唔會浪費，呢幾個大胃王將所有嘅雜物都收得妥妥當當。睇完廚房行出嚟餐廳，一眼望過去呢，就係呢個 L 型嘅櫥櫃啦，白色同木色襯埋，真係好靚仔喎。呢個櫥櫃嘅設計真係好貼心啊！打開入邊分層合理，食物、酒水、飲料、藥品，仲有啲其他嘅生活用品，分開擺就一定唔會亂啦。喺開放格上面擺上啲搶眼嘅收藏，為屋企增添幾分活潑同趣味。行到嚟客廳呢邊，最搶眼嘅就係呢個大開放格嘅電視櫃啦，啲格仔呢可以擺唔少日用品㗎。而呢啲有門嘅櫃呢，就可以放啲唔經常用嘅嘢，周圍唔使搞到亂七八糟啊嘛，真係好睇又實用啊！入到嚟仔仔女女間房，好直觀咁感覺到上床下櫃真係細單位嘅福音啊！衣櫃空間大，成年嘅衣服都可以擺得落，床嘅護欄好似小朋友嘅忠實保鏢，唔使驚半夜跌落嚟。而呢張書台嘅空間呢，又十分之大喎。寫作業啦、畫畫，甚至辦公、打 game 都唔會逼㗎。吊櫃上邊呢，仲可以擺落好多文具、書畫同埋自己中意嘅 figure。嚟到主人房，呢張床真係充分利用咗空間啊，分區清晰，仲可以有大把收納。床頭櫃夠實用，手機伸下手就可以攞到。呢個到頂嘅大衣櫃用嘅板材冇異味，全屋低甲醛，住得安心又舒服。呢個單位嘅櫃同埋床個個都係捲網，唔單止收納能力強，安全感仲時刻在線。咁得意又實用嘅屋企，邊個唔會中意啊？想免費設計，而家就嚟聯繫我啦！